華傑，你冇唔記得喎？你差佬嚟㗎喎。當差？你望下我，我而家着緊制服咩？我收個工。你聽我講，真係唔係我殺㗎，唔係我做㗎。你放咗我。同細個都係一樣，有錯都係唔肯認。我認係我殺嘅，咁但係點啊？佢唔抵殺咩？你知唔知佢？佢由細到，我唔想再聽你講呢啲，不如我哋講下其他。早兩日你就問我乜嘢係彼岸花嘅，我今日可以答你。傳說話佢係一種開喺地獄，可以通往黃泉花。佢仲有一個功能，佢可以令嗰啲死咗嘅人恢復佢生前嘅記憶。我嘅責任就係要你記得你自己生前做過啲咩錯事。我做啲咩錯事？咁你咧？你殺過幾多人啊？你係收乾淨啊？你唔好揾你哋同我嚟比。我殺嗰啲人全部都係罪有應得㗎。你咧？我只係幫個社會懲罰你，呢個社會懲罰唔到佢嘅人啊！懲罰？咁邊個幫我懲罰？傷害我、拋棄我嘅人啊！粉嶺一間廢校發現一具男性屍體，粉嶺重案組接手調查，案件暫時列作謀殺案處理。現場係菜站市場附近一間荒廢學校，警方接獲市民報案，指一名男子倒卧喺課室內。警員到場後證實該名男子已經死亡，死者年約20至25歲，身上並無身份證明文件。警方暫時未確定案件是否同近日嘅網絡匿名者殺手有關。